Can you just turn the CC subtitle on? Yeah, just turn it on, please. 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Bocky，我係 Hanson。咁嚟到全攻略嘅第二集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關於一啲買族嘅要求啦，同埋一啲須知嘅。咁如果你未睇第一集嘅話呢，你可以去翻左上角嗰條 link 啦，可以撳翻去睇翻我哋全攻略第一集嘅。咁第一集呢，就講關於一啲入門嘅須知啊，關於一啲 keyboard kit 嘅大細啊之類嘅嘢嘅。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睇翻嘅。我跟住落嚟講嘅一啲關於族嘅推薦啊，或者一啲選擇咧，都係基於我呢一刻嘅時空背景啦。咁可能你睇嘅時候咧，有啲族已經冇得賣啊，或者佢嘅熱潮已經過咗咧，就唔會再用翻嗰隻族噶啦。咁你就最好去自己做一啲功課去睇翻你睇緊嘅時候，究竟邊一啲族係流行啊咁樣嘅。咁我喺呢條片之後咧，都會揀一啲通用嘅揀族嘅方法俾你。咁你就可以跟翻呢啲方式咧去揾你想揾嘅族嘅。咁喺開始講唔同族嘅種類之前呢，我會想同大家介紹咗一粒 MX 族佢嘅結構啦。咁樣咧係有助大家去了解每一隻族嘅特點之餘呢，亦都可以方便我之後嘅講解嘅。其實一粒族嘅結構咧係由4個部件組成啦。咁包括咧就係上蓋啦、下蓋啦、軸心同埋彈弓嘅。咁彈弓咧就係提供咗主要嘅重量來源啦。而軸心啊，同埋外殼嘅物料啦，同埋佢哋結構咧，都會對佢嘅手感同埋聲咧，會有一定嘅影響嘅。咁依家呢一刻咧，你就係需要記得佢係由4個部件組成咁就得㗎啦。咁之後咧，我都會再慢慢炒同大家講嘅。咁第一個我想講嘅種類咧，就係叫做 clicky switch 啦，或者叫做兩段族嘅。咁佢嘅手感咧，就有啲似你平時撳原子筆咁樣咧，你撳落去嘅時候咧，佢係會有一下 click 嘅聲啦。咁最常見嘅 clicky switch 咧就係有 cherry 嘅青族嘅。咁 cherry 青族咧，佢嘅結構其實就係將一粒 stem 咧分開咗2個部分啦。咁你撳落去嘅時候咧，嗰個下邊嘅部分就會先打到落個底蓋嗰度，咁令到佢會有 click 呢一下嘅咁樣嘅聲嘅。咁唔同嘅 clicky switch 咧，其實都有類似嘅 mechanism 咧，去令到佢有呢個咁樣嘅效果啦。咁而我個人咧比較中意嘅 clicky switch 咧，就有海華出嘅 Boss J 啦，同埋 Navy。咁佢哋嘅結構咧就同我哋玩開嘅 Cherry 咧就唔同嘅。咁佢入邊咧其實係有一條叫做 click bar 啦，或者鋼絲咁樣嘅嘢啦。咁你撳佢嘅時候咧，個軸心咧就會打到嗰個 click bar，咁令到佢咧就會有一個 click click 聲嘅感覺，而且咧係比青族咧嚟得更加清脆響亮嘅。咁如果你係中意咧買呢啲 keyboard 咧翻去嘈住你啲office 嘅同事嘅話咧，咁呢兩隻族咧就係你需要嘅嘢啦。咁我個人咧最中意嘅 clicky switch 咧就係一隻叫做 Blue Alps 嘅族啦。咁但係咧其實佢係一隻復古類型嘅族啦，就同而家嘅 MX 族咧嘅結構啊好多嘢咧都係唔兼容噶啦。咁喺呢度咧我都唔會詳細去介紹關於呢一隻族嘅嘢嘅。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自己去 Google 睇下究竟呢一隻族係點樣玩嘅。咁我知道咧有好多新手咧第一隻玩嘅 keyboard 咧都係離不開 clicky switch 啦，而我自己都唔例外嘅。我第一隻 keyboard 咧其實都係用緊 cherry 青族啦。咁因為當其時我就覺得哇喺呢隻 keyboard 打落去 click click 聲好好聽啦，咁而且佢嘅打擊感亦都係 cherry 嗰4隻族入面最勁啦。咁所以我就自己第一隻 keyboard 咧我都係買咗 clicky switch 嘅。咁但係咧，我自己玩咗 custom keyboard 之後咧，其實就發覺依家咧市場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族咧，佢嘅打擊感咧都比 cherry 青族咧係更加勁啦，而且可以更加大聲嘅。咁所以咧，你如果真係對於打擊感啊或者聲咧比較有要求嘅話咧，你可以睇埋我接住落嚟講嘅段落族，跟住再去玩下試下先。之後再諗下究竟自己真係中意 clicky switch 啊，定係中意其他唔同嘅族嘅。咁講完 clicky switch 之後咧，我哋就會想講下關於呢一個段落族啦，或者叫做 tactile switch 佢嘅特色啦，同埋佢哋嘅結構嘅。咁段落族嘅手感咧，撳落去就有啲似你坐車嘅時候咧，去過一個路膊啦。咁呢個路膊咧，我哋就會叫佢做 bump。咁唔同嘅族咧，佢嘅設計都會有唔同嘅。咁可能咧，佢個膊咧就會係高啲啊、矮啲啊。圓啲啊、尖啲啊，或者佢可能大細咧都會有分別嘅，咁就要睇翻
佢嗰隻族嘅設計嘅。咁而家比較多人用嘅 Cherry 茶族咧，其實我就會將佢歸類為呢一個叫做細段落族嘅 category 裏面嘅。咁有得細段落族咧，其實就會有大段落族啦。咁大段落族咧就例如有 Holy Panda 啊、Boba 啊、Cilios 一類型嘅大段落族啦。咁我個人覺得咧，佢哋嘅手感啊、段落感咧，亦都比起茶族呢一類型嘅細段落族咧，係嚟得更加大啦。而且佢嘅手感亦都更加舒服、更加好打啦。咁打擊感亦都比較強啲嘅。咁如果你係一個已經有玩開青族啊或者其他 Cookie Switch 嘅朋友咧，你都可以去考慮咧玩下呢啲叫做大段落族啦。咁因為佢嘅打擊感咧，係個人覺得咧係比起Cookie Switch 咧係嚟得更加大啦。而且佢嘅聲咧亦都有翻 Cookie Switch 咁上下聲啦，聽落去咧亦都比較舒服好聽嘅。咁你就可以睇下究竟自己係中意呢一類型嘅大段落族多啲啦，定係啱啱講嘅 Cookie Switch 多啲啦。咁最後想講嘅一隻族咧就係叫做 Linear Switch 啦，即係線性族啦。咁你撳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佢係一個直上直落嘅感覺啦。咁對比翻我啱啱講嘅段落族啦，或者叫做 Cookie Switch 咧，佢係中間咧係冇任何嘅阻力位嘅。你撳落去咧係好暢通無阻咁樣去到個底度嘅。去到依家呢個年代咧，其實唔同廠出嘅族咧，其實都係大同小異㗎啦。佢哋嘅順滑程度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咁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用嘅物料啦，同埋佢嘅設計嘅結構上面咧，有可能咧有啲分別嘅。咁最常見嘅例子咧就係有唔同廠咧，佢都會用一啲唔同軸心嘅長度咧去整佢哋嘅族嘅。咁有啲咧就會用一啲叫做加長嘅軸心啦，有啲就用翻一啲叫做普通長度嘅軸心啦。咁呢啲唔同類型嘅軸心咧，去打落去唔同物料嘅外殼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嘅聲俾翻你嘅。咁我啱啱咧就講晒一啲關於族嘅基本知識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就會講一啲大家比較常見嘅問題啊，同埋一啲購買嘅須知嘅。咁第一個我想講嘅咧就係關於一啲購買上面或者揀族上面嘅須知啦。咁喺買族之前咧，我就其實強烈建議大家咧去試過玩過咧，先至去買你想要嘅族嘅。咁但係老實咧就係依家有嘅族實在太多啦，而你嘅金錢咧應該係有限嘅。咁我嘅建議咧就係你可以去 YouTube 嗰度聽下唔同嘅族嘅聲先啦，咁都係得個聲嘅啫，就好難講到手感嘅。咁如果你聽到某幾隻聲，我可能中意 A 或者 B 幾隻族嘅聲，咁而你又覺得佢哋嘅價錢 OK 嘅話咧，你可以試下買幾粒翻嚟，即係可能4粒啊或者10粒咁樣翻嚟咧，簡單撳下試下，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佢個手感先。咁如果真係中意啦，你先至去落訂買嗰隻族翻嚟玩嘅。咁有啲朋友咧就問我應唔應該咧去買一啲一盤過嘅現成嘅試族器翻嚟玩下啦。咁我個人咧就其實就唔係好建議嘅，因為而家有嘅試族器咧好多時咧都係用青紅茶黑嘅族咧去砌成啦，即係可能唔同廠出嘅青紅茶黑砌出嚟嘅，好少話咧真係有好多唔同熱門嘅族咧去砌埋做一個試族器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就都係嗰句啦，就建議你去睇完片，咁然之後揀咗某幾隻族翻嚟玩下咁樣咧，就會實際過你買一個幾百蚊嘅試族器翻嚟去試嘅。咁另外咧都要提翻大家，就係你要睇下你自己隻 keyboard 有冇 RGB 燈啦。咁如果係有嘅話咧，你買族嘅時候就要睇下究竟嗰粒族佢有冇預留呢一個叫透光位俾你嘅。咁因為有啲族咧出廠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封實咗嗰個透光位啦，咁可能咧就透唔到光上嚟嘅。咁所以你買族之前咧最好 check 清楚，或者問一問個賣家究竟佢有冇透光位俾你嘅。而如果咧你係唔 care 佢究竟透唔透光嘅話咧，咁其實咧你買咩族翻嚟咧都冇乜所謂嘅。咁另外咧有一點咧都要留意翻咧，就係佢可能有啲透明殼嘅族咧，其實佢係有顏色嘅，即係你譬如見到 Tangerine 係有橙色咁樣啦。咁如果咧你放落去一啲 RGB 嘅 keyboard 上面嘅時候咧，咁佢嘅顏色咧就會因為呢個外殼有唔同嘅透明色咧，而令到佢改變咗嘅。咁所以咧你就可能要做一啲取捨啦。咁第二樣咧，我想講嘅咧就係關於族心入邊嗰一條彈弓嘅。咁我知道咧好多朋友咧都有一個既定嘅印象啦，就係嗰粒族出廠嘅時候咧，佢係幾重咧，佢嘅手感咧就永遠都係咁樣嘅，就唔可以變嘅。咁事實上咧就唔係嘅。最常見嘅例子咧就係 Cherry 紅族同埋黑族啦。咁其實咧，如果你係用呢兩隻族咧去互換佢入邊嘅彈弓嘅話咧，其實咧紅族咧就會變咗好似黑族咁樣嘅重量，而黑族咧亦都會變咗好似紅族咁樣嘅重量嘅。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可以透過去換彈弓呢一樣嘢咧，去令到嗰粒族嘅按壓感覺咧係去改變嘅，從而咧令到呢粒族咧更加貼合到你嘅需要嘅。
咁如果咧你揾到一隻軸佢嘅手感係好啱你啦，咁但係咧佢嘅重量可能太輕啊、太重啊，或者唔夠彈手等等呢啲問題咧，你都可以去透過買一包呢啲咁樣嘅彈弓去換落去，咁令到佢嘅手感更加好打嘅。咁而家市場上邊都有唔同廠咧去出一啲彈弓啦，就例如 TX 啊、Split 啊、KLC 啊或者 Fightfort 呢啲咧，佢都有出唔同參數嘅彈弓去俾你買嘅。咁亦都咧可以解決到一啲原廠彈弓有嘅問題啦，就係可能例如一啲彈弓嘅雜聲啊，或者佢因為誤差太大，一粒粒軸咧佢哋嘅重量都可能有少少差異，而換彈弓咧亦都可以解決咗呢啲咁樣嘅問題嘅。咁一包彈弓講緊咧，可能講緊幾十啊，或者百零200蚊啦。咁圍翻咧，可能幾毫子啊，或者1-2蚊一條啦。咁其實就唔係好貴嘅。咁但係佢哋俾到你嘅手感嘅提升係好好啦，而且咧亦都可以令到嗰隻鍵盤打出嚟嘅感覺咧係更加貼合到自己啊。咁所以咧我就強烈建議，如果咧你係真係有心玩啦，或者你會幫啲軸上潤滑油嘅話咧，你都可以考慮埋會唔會換彈弓嘅。至於唔同彈弓嘅重量啊、長度啊、大細啊、段落感啊嗰啲嘢咧，我唔會喺呢一條片度咧去講噶啦。咁因為咧，其實講咧都好難話到俾你聽佢哋嘅手感係點樣嘅。咁如果你真係想試下唔同嘅軸啊，或者唔同彈弓咧，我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嚟我哋 studio 啦。咁我哋都有唔同嘅軸啊感覺俾你。咁最後咧就想補充翻一啲呢一條片冇講過嘅一啲特殊玩法啦。咁例如咧就係合成軸，即係叫做 Franken-Switch 啦。咁咧佢嘅玩法就係攞一啲唔同軸嘅 pass， 然之後去合咗一粒軸。咁最常見咧就有 Black Cherry Pie 啦、Cyclops 啦，或者其實 Holy Panda 咧都係一隻合成軸嚟嘅。咁另外咧就有一隻軸咧叫做 Vintage 嘅軸體啦。咁除咗我啱啱講嘅 Blue Alps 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軸嘅。咁例如 Cherry 咧，其實都有佢哋嘅舊嘅系列啦。咁即係例如有 Vintage Black 啊、Vintage Brown 啊、Vintage Blue 呢一啲啦。咁佢哋嘅結構咧，同埋佢哋用嘅物料咧，同而家嘅 Cherry 嘅軸咧係唔同嘅。咁詳細要講咧就好耐嘅，咁但係咧就可以講俾你聽咧，就係啱啱講嘅兩個玩法咧，佢哋嘅入場門檻都有翻咁上下啦，而且對你嘅銀包深度要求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咁另外咧，我冇講過嘅一隻軸咧就係叫做靜電容軸啦。咁如果你係有興趣想睇下關於呢啲靜電容軸嘅要求啊或者須知嘅話咧，咁你可以睇翻我上次咧去將 FC980C 換殼換去 Heavy 9嘅呢一條片啦。咁裡面咧係會有輕輕講下關於一啲換殼嘅嘢啊，或者一啲 Topper 類型嘅須知嘅。咁如果有興趣，你可以睇翻。咁至於詳細嘅 Topper 組裝教學咧，其實我都有興趣做嘅。咁但係奈何時間啊，同埋受眾比較少咧，咁可能遲啲睇下有冇機會再拍翻俾大家睇嘅。咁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咧你係覺得我呢條片講得唔錯嘅，可以俾個 like 啦、subscribe 啦、share 俾我 friend 聽啦。咁如果咧你想支持一下小弟嘅話咧，其實我哋已經咧開咗 Super Chat 呢一個功能啦。咁你可以喺下面撳下嗰個掣咧去支持下我嘅。咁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